企都可以整到個不時雞煲。自己買隻雞翻嚟自己試，你理事啊理事，親事啊親事，反正好食就係好事。嗱，近排個粉絲同我講，花師奶啊，佢話可唔可以叫下我整個莫氏雞煲啊？太多人啦，我唔想去啊，唔好去啊，好攰啊，其實好攰。既然個老細都唔係，既然個粉絲都講到咁啦，咁我咧就睇過佢好多嘅視頻嚇，佢嘅湯底應該就係用咁樣嘅材料啦。薑、紅棗、靈芝、黃芪、五子母兔、土茯苓，仲有個黃豆，唔早浸佢啦。呢頭就係趁秘啦，湯底就好簡單啦，嗱，佢就係咁噶啦。等佢滾20分鐘出味。浸雞嘅話咧，一係就用啲老新啲嘅慶春雞，同埋扇雞，扇雞都係一定要夠入魚嘅。老細請一個斬雞啦，我斬雞好快嘅。之後用甜油當胡椒粉生粉，輕輕挑挑嘅味，咁就好食好多噶啦。最後食之前做多一步，用沙薑葱豆加油炒香，煮個超正豉油就可以。水滾轉中火，放啲雞落去，唔好叮過呀，慢慢浸佢10分鐘。咁呢嚿雞啊就會吸晒藥材啲甘香，而且又爽又滑又雞汁，淋下啲靈魂豉油一啖細落去。我呢個花時雞煲真係 very good， 食到最後就飲埋啖靚湯。哇，就是這個味，又清又甜又香，就係咁簡單嚇。嗱，老細，我幫到你盡啦，大家心照啊！